Hello，大家好，大家早晨啊，各位 Herbalife 嘅朋友仔，大家早晨啊！咁我哋嘅課程咧又即將要開始咯喎。今日咧，其實我哋會提到咧，其實呢幾個禮拜我哋一直都提到關於瘦身啊、減肥啊相關嘅議題嘅。咁我哋有分析過脂肪啦、蛋白質啦，又或者係糖類啦，對於減肥嘅一啲影響嘅。咁今日咧，我哋會特別 focus 喺纖維呢一種糖類咧，對於我哋減肥究竟有咩幫助嘅？咁其實我哋成日都會講話，哇高纖啊，要食得多啲纖維啊，食蔬菜水果啊。咁究竟食幾多蔬菜水果先至夠咧？咁我哋係咪有食到菜就一定有夠嘅纖維咧？咁呢啲纖維點解可以幫助我哋瘦身咧？亦都係我哋今日嘅課程入面嘅主題嚟嘅。咁我係 Lala 營養師，咁大家亦都可以叫我歐陽營養師嘅。咁目前咧係 Herbalife 台灣呢邊嘅特約營養講師啦。咁同時咧，亦都喺台灣呢邊生活啊，做營養教育相關嘅工作嘅。咁其實咧，台灣同香港呢邊嘅 Herbalife 嘅產品咧，都係大同小異嘅。咁所以咧，好榮幸咁樣咧，受到邀請啦，可以同大家分享 Herbalife 嘅各式各樣優質嘅產品嘅。咁其實咧，我哋提到有纖維嘅嗰啲營養品之前咧，要了解下究竟我哋自己本身需唔需要纖維咧？你食得夠唔夠纖維咧？咁你睇下你平時嘅一日三餐，或者你諗下你身邊嘅朋友嘅一日三餐大概係食乜嘢嘅喎？咁早餐可能好多人咧都係食一個包，再加一杯咖啡。咁晏晝啦，中午休息嘅時候咧，就去買一個雲吞撈。跟住下午茶嘅時候，大概3、4點嘅時候，覺得有少少肚餓啦，嘴痕啦，又想食啲嘢，咁又買個蛋撻啊、西餅啊，再加一杯沸水啊，再加一杯珍珠奶茶或者手搖嘅飲品。咁到咗夜晚黑咧，可能唔一定會喺屋企煮嘅，放工翻到屋企已經好攰啦，咁就去出面茶餐廳或者係其他酒樓嘅嗰啲地方啦，買一啲外賣啊，翻屋企食嘅，譬如咖喱吉列豬扒飯咁樣，買個飯翻屋企食。咁到咗夜晚黑啦，可能喺度煲劇嘅時候咧，又有啲嘴痕咯，想食嘢咯，咁啊食一筒細嘅薯片咁樣。咁覺唔覺得其實都好似大部分嘅翻 office 嘅人咧會食嘅一日三餐？其實都唔止三餐啦，一日可能會食到5餐6餐嘅。咁大家估下咁樣食法，一個好平常嘅一日三餐咁樣食，有幾多嘅熱量喺入面咧？其實仲有2700卡路里喺入面喎。大家知唔知道一般嘅平常人嘅需要嘅熱量大概係幾多咧？如果你係一個60公斤嘅人嘅話，其實你需要嘅熱量大概只係2000卡路里左右。所以其實如果每日都咁食嘅話咧，一定會肥嘅，因為超出咗我哋本身需要嘅熱量，而且仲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嚴重缺乏膳食纖維啦。入面幾乎咧，你要發現冇乜菜嘅。其實喺香港或者澳門咧，買一個麵啊，或者買個叉燒飯啊，入面啲菜係好非常之少嘅，可能得1-2條嘅。有好彩嘅話，會有1-2條。大部分咧其實都冇乜蔬菜啦，亦都可能唔會特別買水果嚟食啦。咁就會好容易嚴重缺乏呢個膳食纖維啦。咁膳食纖維究竟係乜嘢咧？其實膳食纖維係冇辦法俾人體去消化嘅，佢就係因為冇辦法俾人體消化，所以先至有佢好嘅一啲健康嘅幫助。因為佢冇辦法被消化，佢冇辦法被分解、被吸收咧，所以呢啲好似渣袋咁嘅嘢咧，就會喺腸道入面吸水啦。咁吸水膨脹嘅時候咧，咁你嘅便便咧就比較柔軟啦，比較容易排出體外嘅。所以我哋大部分了解到嘅膳食纖維佢嘅作用咧，都係幫我哋去預防便秘，幫我哋去排便啦。咁其實咧纖維亦都有分2大類嘅。第一大類咧就係非水溶性嘅纖維，即係佢好似渣仔咁樣咧，係冇辦法去同水混合嘅。咁另一種咧係透明嘅，佢可以喺水入面溶化嘅，叫做水溶性嘅纖維。咁兩種纖維都好好嘅。咁非水溶性纖維咧，大部分你食到嘅蔬菜水果或者啲皮啊、梗啊嗰啲地方咧，好難咬嘅。
比較難吞嘅嗰啲咧，其實就係非水溶性纖維啦。譬如喺大豆啊，有啲五穀雜糧啊、糙米飯啊，或者一啲果仁啊、皮啊、蔬菜嘅一啲菜葉啊嘅地方咧，就會有好多呢啲非水溶性纖維入面，所以大部分咧都係比較口感比較粗糙啲嘅。而且咧佢係可以喺腸道入面去吸水膨脹嘅。咁另外一種咧就係水溶性嘅纖維啦，即係咧平時我哋如果浸呢個燕麥片嘅時候咧，攞水浸一浸之後，佢會變得黏黏地嘅。又或者你去煎一啲菇類嘅時候咧，金針菇啊或者冬菇都係新鮮嘅冬菇你去煎佢嘅時候咧，佢會有啲黏黏地嘅嘢分泌出嚟嘅。你摸嘅時候有啲黏黏地嘅，咁或者秋葵啦，秋葵入面啲黏黏地嘅嘢，海帶啊，又或者西梅啊、西梅乾啊呢啲入面咧，就有好多水溶性嘅纖維啦。所以呢個水溶性纖維咧就比較呈現膠狀嘅，透明啊，有少少黏性嘅，咁就係亦都屬於纖維嘅一類嚟嘅。好，所以膳食纖維就分呢兩大類啦。兩大類嘅功能有少少唔一樣嘅。大部分嘅食物咧係呢兩種纖維都同時並存嘅。咁有啲多啲，有啲少啲咁樣。以呢個比較粗糙啲嘅非水溶性纖維嘅功能嚟講嘅話咧，就係最主要我哋知道嘅纖維嘅功能啦，就係改善便秘啦，預防一啲腸道嘅疾病嘅。咁如果缺乏纖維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嘅便便咧就會可能好似會羊咩咩咁嘅一粒粒嘅便便啦，又或者變得好細條啊、好乾啊、好難排出嚟咧，就代表其實有便秘嘅問題啦。咁我哋非水溶性纖維咧，佢嘅作用就係可以吸水啦，增加呢個糞便嘅體積同埋柔軟度同埋吸水度，所以佢就可以好容易咁樣排出體外。咁另外咧，呢個非水溶性纖維亦都會刺激呢個腸道蠕動嘅，所以咧當呢個腸道蠕動得比較激烈嘅時候咧，比較順利嘅時候，咁呢個便便就可以順利咁樣排出體外啦。咁其實非水溶性纖維咧，佢就主要 focus 喺便便嘅作用上面，而嗰啲黏黏地水溶性嘅纖維咧，佢嘅作用就更加多啦。佢嘅作用可以改善呢個三高啊。咩係三高咧？即係一啲代謝性嘅疾病嚟講咧，通常血液入面有三樣嘢好高嘅，就係血糖高、血脂高同埋咧血壓高，咁樣叫做三高啦。咁水溶性纖維其實可以幫助我哋身體改善三高嘅問題啦，同埋可以幫助我哋減肥。主要幫助我哋減肥就係呢個水溶性嘅纖維啦。咁點解佢可以改善三高咧？我哋睇下啦。如果你有呢個纖維一棵菜咧食到入身體入面，首先咧佢可以佢係通常纖維量高嘅嘢咧就屬於低升糖指數嘅，亦都係我哋上一堂課講嘅低 GI 嘅食物所以咧佢呢啲糖分咧係可以幫助你釋放得比較慢啲嘅。如果你今日咧食一碗飯係同菜一齊食嘅話咧，咁呢個飯入面嘅呢啲澱粉咧釋放出嚟嘅呢個血糖咧係會比較慢啲嘅，所以咧就可以防止血糖好急速咁樣上升。另外啦，呢個纖維咧係可以喺腸道入面結合一樣嘢叫做膽酸嘅。膽酸其實係我哋本身身體入面分泌出嚟嘅一種消化液嚟嘅。亦都叫做膽汁啦。咁呢個膽汁咧，佢最主要嘅功能係幫我哋分解飲食入面嘅脂肪，令到脂肪變咗好細粒、好細粒咁樣可以俾身體吸收嘅。咁呢個膽酸要合成嘅話咧，係需要用到我哋身體入面嘅膽固醇嘅存量嘅。咁如果你今日食呢啲纖維係會結合呢個消化液入面嘅膽酸嘅話咧，咁即係身體會發現，我膽酸唔夠啦，我又要繼續去製造啦。咁就會使用到身體入面本身嘅膽固醇嚟製造膽酸，咁所以咧你食得越多纖維，即係代表你消耗嘅膽酸又越多，咁身體就需要更加多嘅本身嘅膽固醇去製造膽酸，所以就可以降低呢個血液入面膽固醇嘅存量啦。咁所以咧食呢個水溶性纖維可以降低血膽固醇嘅。所以其實你平時睇廣告咧，就話食呢個燕麥片啊，可以減低血膽固醇啊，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啦。因為纖維可以結合膽酸嘅。咁另外咧，點解水溶性纖維可以幫助我哋減肥咧？主要係因為兩個原理嘅。
第一個原理咧就係因為呢啲纖維咧喺腸胃入面去停留嘅時間比較耐嘅，佢可以延緩呢個胃排空啊，即係你個胃入面咧一直都有纖維喺入面，或者你進入腸道嘅呢個時間比較慢啲，所以咧可以增加飽足感，你冇咁容易會覺得口痕啊！如果你今日中午咧淨係食咗一塊磅包，咁你到咗下晝3、4點嘅時候就會覺得非常之肚餓同埋好想食嘢。咁如果你今日中午咧係有食好多嘅纖維嘅，有食蔬菜水果嘅話咧，你到咗下晝3、4點嘅時候咧就冇咁容易覺得肚餓啦，比較冇咁容易口痕啦。其實我哋減肥咧一個最大嘅敵人就係我哋嘅食慾啊！即係到咗下晝嘅時候，太想食嘢啦，或者到咗宵夜時間嘅時候，好想買宵夜食，好想食下薯片咁樣，其實都係呢個減肥嘅大敵嚟嘅。所以咧，如果我哋可以增加飽足感嘅話，其實可以幫助我哋減肥嘅。另外咧，水溶性纖維其實係益生菌好中意食嘅食物嚟嘅喎。我哋咧腸道入面其實住咗一啲好菌啊，或者住咗一啲壞菌嘅。咁好菌咧，佢係特別中意使用水溶性嘅纖維作為食物嘅，譬如一啲金骨纖維啊、穀糖啊、寡糖啊呢啲水溶性嘅纖維咧，益生菌就好中意食嘅。所以呢個益生菌咧，佢生長得良好，佢勢力比較大嘅時候咧，呢啲好菌同時會產生一樣嘢嘅。佢食咗呢個水溶性纖維之後咧，佢就會分泌一種物質叫做短鏈脂肪酸。咁呢個短鏈脂肪酸咧，其實係我哋大腸嘅黏膜上面嘅細胞好中意嘅一種養分嚟嘅。所以好菌同埋呢個腸道嘅黏膜細胞咧係好朋友嚟嘅。我哋咧俾纖維佢食。俾纖維俾好菌食，咁好菌咧亦都會回饋翻啲好嘅物質俾我哋，譬如短鏈脂肪酸，咁令到我哋腸道嘅細胞比較健康啦。咁另外呢個短鏈脂肪酸咧，其實亦都有另一個作用嘅，就係幫助我哋抑制食慾同埋促進脂肪嘅代謝啊。呢個短鏈脂肪酸其實亦都會喺腸道入面去被吸收啦。咁呢個短鏈脂肪酸咧會回饋翻啲信息俾我哋嘅大腦，話俾我哋聽，我哋已經唔需要食嘢啦，要抑制食慾，同埋咧可以促進我哋本身身體嘅體脂肪去代謝啊。所以咧就係點解水溶性纖維可以幫助我哋減肥咧？就係呢啲種種嘅原因啦，可以幫助我哋改善三高嘅狀況，同埋幫助我哋減肥嘅。但係大部分嘅都市人咧，纖維攝取量都不足嘅，90%嘅人都知道纖維係非常之重要，對我哋健康係有幫助。但係同時咧，亦都有90%以上嘅人咧，纖維攝取量係嚴重不足嘅。我哋需要嘅纖維量大概係幾多咧？成年人每日係需要食到25到35克嘅膳食纖維嘅。我哋陣間會睇下點樣先可以食到25到35克嘅膳食纖維。咁你睇翻統計啦，以台灣啦嘅飲食習慣其實同香港、澳門有啲相似嘅，咁我所以就係用咗台灣呢邊嘅數據啦。大部分嘅成年人每日淨係攝取到10到15克嘅膳食纖維嘅啫。所以其實有90%嘅人都攝取纖維量係嚴重不足嘅。只達到建議量嘅一半都唔夠。咁你睇翻啦，一開始我哋舉嘅例子，你嘅一日3餐如果係好似一開始講咁樣食嘅話，計埋埋食咗幾多纖維咧？同大家複習下，需要食幾多纖維？25到35克嘅纖維，但係實際上食到幾多咧？淨係食到8.3克嘅啫。即係如果你係照住咁樣食啊，因為咧主要嘅纖維都係喺蔬菜、水果同埋一啲五穀雜糧嘅嘢入面嘅。所以如果咧平時食呢啲低纖維嘅嘢咧，就會長期咁樣缺乏膳食纖維啦，就好容易會引起呢個慢性便秘啊，甚至會引發一啲腸道嘅更加嚴重嘅疾病同埋問題。所以高纖要點樣食咧？點樣先可以食到25到35克嘅纖維咧？咁大家記住一個原則啦，就係3-2-3原則，就係3份蔬菜、2份生果同埋3碗嘅五穀雜糧嘅食物。我哋睇翻3份嘅蔬菜啦，我呢邊係用
西蘭花去計算嘅。大概每一個拳頭嘅西蘭花咧有3克嘅纖維喺入面，所以要食3個拳頭嘅蔬菜啦，每一日。另外至少咧就係食2個拳頭嘅生果。咁呢邊咧係以含皮嘅蘋果嚟舉例，每一個含皮嘅蘋果大概會有2.5克嘅纖維喺入面嘅。咁另外其實有一個好主要嘅纖維嘅來源啊，你會發現淨係食生果同蔬菜嘅話，其實加埋大概都係10幾克嘅纖維嘅啫。大部分嘅纖維主要係嚟自於我哋平時食嘅五穀雜糧嘅嘢嘅。如果你3餐都係食白飯嘅話咧，白飯含有嘅纖維係糙米飯或者五穀雜糧嘅食物嘅1/10嘅啫。即係佢嘅纖維含量係非常非常之少嘅，食白飯。所以咧，其實平時都會鼓勵翻大家，用一啲五穀雜糧嘅米飯啦，或者燕麥啊、粟米啊、番薯啊呢一啲嘅五穀雜糧嘅嘢咧，去代替翻白飯嘅。咁大概咧就係用1碗1碗嘅方式去計啦。咁如果食1日3餐咁食3碗嘅話咧，大概可以攝取到9到15克左右嘅呢個纖維嘅。咁所以加加埋埋咧就夠1日嘅纖維量啦，大概有23到29克左右嘅膳食纖維喺入面嘅。咁你發現其實都幾艱難嘅，你要食到咁多嘅纖維，即係代表你每一餐啊都要用全穀雜糧嘅食物啦，去代替白飯或者麵啦。咁每一餐都要食到1個拳頭咁大嘅蔬菜嘅。咁其實咧，俾你1日時間都唔一定可以食到1個拳頭嘅蔬菜咁多嘅呢個纖維量。所以對現代嘅都市人嚟講啦，喺城市生活嘅人嚟講，其實都幾困難嘅，要食到咁多嘅纖維。咁平時啦，我哋嘅纖維除咗你要知道呢個3-2-3原則啦，3蔬2果同埋3碗嘅五穀雜糧之外咧，咁我哋可以睇翻啦。平時我哋可以點樣去選擇食物咧？纖維量會比較高啲。譬如你本身係食白飯嘅，或者磅包啊、饅頭啊、或者麵啊呢啲咧，你可以試住改做呢個糙米飯啦，或者係燕麥飯啊，加啲間唔中食條番薯啊，又或者係粟米啊，呢啲纖維量咧就會比較高啲。總之越難咬嘅嘢咧，其實纖維量就會比較高啲嘅。咁蔬菜咧，亦都唔係每一種蔬菜佢嘅纖維量都咁高嘅喎。如果係一啲比較容易咬軟身啲嘅蔬菜啦，譬如冬瓜啊、白蘿蔔啊，或者普遍一啲瓜類嘅食物咧，瓜類嘅蔬菜嘅話咧，就通常會比較少啲嘅纖維。咁如果你今日要選擇呢個蔬菜嘅話咧，最好就係選擇一啲渣比較多嘅蔬菜，比較難咬啲嘅，比較有口感啲嘅，譬如西芹啊、芹菜炒蝦仁啊嗰種西芹啦，又或者呢個西蘭花啊，一啲豌豆啊、荷蘭豆啊，一啲豆莢類嘅食物啦，或者菇類啦，佢嘅纖維量都比較高嘅。蔬菜咧就唔一定係綠色嘅先叫蔬菜嘅，菇類啊、白木耳啊、黑木耳啊呢啲咧都可以提升我哋嘅纖維量嘅。咁另外啦，生果亦都係嘅。如果生果榨咗汁或者去咗皮啦，或者譬如食西瓜咁樣唔會連皮食嗰啲生果咧，其實纖維量就比較低啲啦。咁所以比較建議翻啦，唯一一種可以去皮之後纖維仲係好高嘅咧，就係一啲椒類啦，芭蕉啊，平時一啲香蕉啊，咁啊纖維量比較高啲嘅。咁其他嘅生果咧，會比較建議連皮食啦。如果橙嘅話咧，就連埋白色嗰啲一絲絲嗰啲皮一齊食啦。或者啲莓果類啊、生果啊、蘋果啊呢啲，最好都係連皮食嘅。連皮食咧有2個好處，第一個好處就係纖維量比較高啲啦。第二個好處咧就係佢嗰啲抗氧化嘅成分咧，其實大部分都係個皮上面嘅，譬如啲花青素啊，又或者其他嗰啲抗氧化嘅物質啊，大部分都係個皮入面嘅。所以如果你去咗皮嘅話咧，批咗皮先食咧就好嘥啊，即係嘥晒啲營養成分啊。連埋皮一齊食咧係比較好啲嘅。咁其實啦，有大部分嘅人都會有排便
嘅一啲問題嘅，或者有便秘嘅問題，長期坐啊，或者飲得水少啊，纖維量食得少啊，都會更加咁樣惡化呢個排便嘅問題嘅。咁所以咧，我哋睇翻啦，有邊啲平時可以養成嘅好習慣，幫助我哋好順利咁樣排出身體嘅廢物咧，就係啱先講到啦，要食多啲纖維啦。咁咧，纖維每一日咧要食25到35克嘅。其實纖維食得多咧，就只係其中一個幫助我哋排便嘅因素嘅啫。另外咧，水分一定要攝取得夠嘅。有啲人直接食纖維粉啊，或者纖維嘅一啲產品，但係水飲得唔夠咧，排便嘅狀況都係未有改善嘅。因為纖維會吸水啊，所以你食咗呢個纖維之後咧，一定要飲翻相應多嘅水啦，幫助我哋嘅纖維可以吸水膨脹咧，咁先至可以幫助我哋排便嘅。所以水一定要飲得夠嘅。平時咧就會覺得要飲8杯水，咁每個人嘅杯都唔一樣大噶嘛，所以你要睇翻要大概要飲到幾多 ml 嘅，飲到幾多毫升先至可以足夠咧，咁就要每個人需要嘅水量就唔一樣啦。你可以用自己嘅體重去計翻嘅。咁每1公斤啦，最好就可以飲到35到40毫升嘅水分。咁所以大概大家可以計翻一日需要飲幾多水。大概至少成年人其實都需要2000毫升以上嘅。咁另外咧，其實有好多減肥減得好激烈嘅人咧，都有便秘嘅問題嘅喎。佢話已經食咗好多蔬菜水果咯喎，同埋我亦都有飲水啦，點解仲有便秘嘅問題咧？另外一個問題就係食得太少油脂啊，油脂其實都會去幫助我哋嘅腸道蠕動同埋潤滑我哋腸道嘅。所以咧，如果用超低脂嘅方法，食菜都啷過油先食嘅話咧，其實有好多好嘅脂肪咧就冇辦法攝取到啦。所以咧，有好嘅脂肪亦都可以幫助我哋排便嘅。譬如你可以食一啲冇調味過嘅果仁啦，又或者係一啲魚油啊，或者不飽和脂肪酸嘅一啲油脂啊，譬如橄欖油啊、芥花籽油啊等等嘅呢啲油脂，其實都係好嘅油脂嚟嘅。我哋上一堂課亦都有提到啦，脂肪其實冇話好邪惡嘅，其實揀翻好嘅脂肪對我哋身體健康有好多嘅幫助。所以食好嘅脂肪咧，亦都係我哋幫助排便嘅一個取決嘅因素之一。咁另外啦，就係我哋平時嘅運動量啦。其實你只要有運動咧，腸道就可以更順利咁樣蠕動嘅。好多便秘問題嘅族群咧，都係返 office 嘅人啦，又或者的士司機啊，長期要坐喺度嘅人咧，都會有排便相關嘅問題。所以多運動咧，其實可以幫助我哋腸道蠕動嘅。點樣先算係足夠咧？你可以計返每個禮拜。加埋你嘅運動量咧，要有150分鐘。咁其實咧就係大概你每一日每個禮拜啦，有運動5次，然之後每一次咧有30分鐘左右嘅運動量，其實咧就足夠噶啦。所以喺屋企樓下行一圈啊，行30分鐘，其實都算係一種運動嚟嘅嚇。所以其實運動並唔係話咁困難嘅，你跨出個第一步咧，其實就可以幫助我哋身體有更加好嘅健康嘅狀態。所以幫助排便啦，呢4個習慣，多纖維、多飲水、食好嘅脂肪同埋多運動咧，都可以幫助我哋身體將廢物排出體外嘅。所以其實咧，我哋啱先都有提到點樣可以食高纖維啦，要食幾多先算係高纖維啦？你可以養成啲咩習慣幫助我哋嘅腸道更加健康啦？但係咧，你真係要食到3:3原則嘅呢啲纖維量，係真係都幾困難嘅。又或者唔一定每一日都可以食到嘅話咧，其實就可以用一啲營養品嘅方式咧，作為我哋攝取纖維嘅好幫手。所以我哋Herbalife 嘅呢個營養纖維粉其實就好方便啦，因為佢每一份啦就可以提供俾你6克嘅膳食纖維。咁即係咧，如果你係能夠達到平均一般人可以食到嘅纖維量，譬如淨係食到10克嘅啫。咁你早晚都用一份嘅營養纖維粉，其實就可以再增加咗12克嘅膳食纖維。咁即係
可以由10克再加12克，大概亦都每一日有食到22克嘅纖維咧，勉強可以達到呢個建議量啦。其實就已經對於我哋腸道有好好嘅幫助噶啦。咁另外咧，我哋嘅營養纖維粉咧，佢係嚟自於大豆、甘蔗、粟米、柑橘纖維同埋穀糖嘅，即係呢啲非水溶性纖維同埋水溶性嘅纖維都有喺我哋嘅營養纖維粉入面。咁另外啦，佢嘅熱量係非常之低嘅，完全係零脂肪，咁有帶有少少嘅甜味，所以咧係好適合可以加入去我哋嘅奶昔或者你平時飲嘅其他嘅飲品入面啦。佢有呢個天然嘅蘋果味，同埋佢嘅甜味來源係嚟自於天然嘅冇熱量嘅呢個甜穀葉入面去萃取出嚟嘅，所以咧其實又好味啦，又天然啦，非常之適合都市人，可以幫助我哋增加纖維嘅攝取量嘅。咁可能有另一個疑問啦，就係平時咧出街食飯啦，都唔一定會隨身帶住一罌呢個營養纖維粉噶嘛。咁如果你平時係出街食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帶住我哋嘅抗脂片，非常之方便。抗脂片咧，佢本身入面咧，亦都係一啲纖維嚟嘅，但係佢就係嚟自於蘋果啊、燕麥啊、柑橘同埋阿拉伯膠一啲嘅纖維。呢啲膳食纖維咧，亦都可以幫助我哋腸道蠕動嘅，而且佢有一個好方便同埋好好嘅功能咧，就係你可以隨身帶住啦。用餐之前嘅半個鐘開始食咧，咁再配合水分啊，咁佢可以喺腸道入面膨脹啦，去幫助我哋增加呢個飽足感。所以你到食飯嘅時候咧，就冇咁容易食過量啦。所以通常抗脂片咧都係有需要減肥嘅呢一班人咧就會使用呢個抗脂片。咁另外亦都有會員會話咧，啱先呢個營養纖維粉啊，佢每一份啦就有6克嘅纖維咯，但係我睇翻營養成分抗脂片啊，一粒淨係得1克嘅纖維啫，咁會唔會太少咧？咁其實因為呢個營養纖維粉佢可以變成粉狀啦，你每一次可以挖1羹啊，比較多嘅量。但係抗脂片如果你要做到一粒入面有5克嘅咧，咁嗰一粒可能就會咁大啦，吞唔落啊！所以咧佢已經係盡量做到佢嗰一粒入面最大嘅呢個纖維嘅適合放喺呢個一粒入面嘅量。你其實稱翻嗰一粒大概就係1克左右，所以佢已經成粒都係纖維嚟㗎啦。咁因為佢係比較方便嘅一個選擇嚟嘅，所以如果你覺得唔夠嘅話，其實你喺用餐之前食2粒亦都 OK 嘅。咁其實如果你早中晚都有食到2粒嘅話，每一日亦都可以增加到6克嘅纖維啦。同埋係主要就係因為佢使用嘅時間點啦，即係用餐之前食啦。係可以幫助我哋抑制呢個食慾嘅，所以其實2種營養品啊，呢個營養纖維粉同埋抗脂片都具有佢一個唔同嘅功能性嘅。咁如果你今日咧係想增肌減脂嘅話咧，其實亦都會好適合用我哋呢2個富含膳食纖維嘅產品啦。咁或者你本身有排便嘅一個問題嘅，有便秘嘅問題嘅話咧，可以配合我哋呢2款嘅營養品，再加上我哋啱先提到嘅幫助排便嘅啲好習慣啦，咁其實就可以幫助我哋將廢物排出體外啦。咁另外咧，其實有一班年長者啊，有一班長期有便秘困擾嘅人咧，就係一啲年長者啦。咁你可以諗下年長者佢嘅牙齒可能開始冇咁似年輕嘅時候咁好用啦。咁有時有啲比較有渣嘅蔬菜就唔中意食啦，開始會中意食翻一啲比較軟腍腍嘅蔬菜嘅。咁生果可能亦都要批皮先至食得落嘅。咁就可能會喺日常生活中咧減少咗好多攝取纖維嘅機會啊。所以其實年長者咧亦都會適合用翻啲粉狀嘅纖維粉啊，或者抗脂片啊，可以幫助佢哋去增加膳食纖維嘅量嘅。所以啦，我哋平時可以點樣食營養纖維粉或者抗脂片咧？營養纖維粉咧，佢就係比較適合加喺你嘅奶昔，又或者喺你嘅飲品入面嘅。咁有抗脂片啦，你就可以隨身攜帶啦。
喺你用餐之前嘅半個鐘食用。記得啦，抗脂片同埋營養纖維粉咧都要配合翻水分嘅。最好啦，你食嘅每一份嘅營養纖維粉或者抗脂片咧，都要配合翻至少240毫升嘅水分啊，即係大概1杯左右。你要配翻1杯嘅水咧，先至可以幫助呢個纖維可以喺腸道入面吸水去膨脹，達到佢應該有嘅作用嘅。咁我哋今日嘅課程就到呢一度啦，希望今日嘅課程令到大家咧可以對於纖維有更深入嘅認識。咁我哋嘅課程就到呢邊，下次我哋再見啦，拜拜。